嘉嘉行大東山咧，好似又難度高啲，風景又靚啲，好唔好啊？好似幾難喎，不如行家樂徑算啦。咩行山都唔預埋我。好，大王，如果你想 join 嘅話咧，無任歡迎。我好中意行山噶，我中意呼吸新鮮空氣。咁新鮮嘅空氣咧，係會對你嘅呼吸道咧會有好處嘅。但係如果空氣唔好嘅話咧，呼吸道嘅疾病咧亦都會出現噶咯喎。呢方面我唔識喎，請教下醫生。不如有請咧，就係呼吸系統科專科醫生啊，郭旭龍醫生。郭醫生你好，請坐。夏天到啦，夏天嘅期間咧，有咩呼吸道嘅疾病咧？其實夏天咧，呼吸道嘅感染咧幾常見嘅，咁啊包括上呼吸道啊，甚至乎下呼吸道嘅感染都會嘅。咁啊期間咧，亦都有好多長期嘅呼吸道疾病，例如哮喘啊，或者其他嘅疾病咧，夏天都有時間咧都會發作嘅。係啊，同埋咧一到夏天咧，成日出入冷氣嘅地方啊，冷氣好凍噶嘛，出到又熱，對我哋嘅呼吸道咧會有啲咩影響㗎？其實咧夏天室外嘅溫度又高啦，咁啊濕度又高，忽然間咧走咗入去室內咧，溫度又低，濕度又低喎。有好多氣管敏感嘅人士咧，就會喺呢個時間咧就發作嘅，因為咧低溫咧始終都係一個比較常見引發到哮喘或者氣管敏感嘅一個原因嚟嘅。咁啊，所以如果大家經常出入冷氣，忽然間覺得自己好似講嘢又唔係好順啊，一句説話要分幾次啊，甚至乎胸口悶悶地唞氣唞得唔係好順啊，咁啊早啲話俾醫生聽，睇下會唔會原來自己咧係有一個氣管敏感。大個人無端端都會哮喘發作㗎，如果以前好地地。會㗎，因為咧其實都唔少人士咧，其實有個低度嘅敏感咧，平時係冇病徵嘅。咁喺一啲特別嘅環境，例如頭先咁講啦，溫度突然間改變啦，甚至乎有一啲普通傷風感冒啊，引發咗自己嘅免疫系統之後，先引發咗個哮喘病徵出嚟，唔係忽然間有，其實之前咧就比較低度個程度比較低，有一個原因引發咗佢出嚟呢啲病徵先出嚟。咁啊，除咗你話溫度嘅突變之外啦，如果冷氣機嘅隔塵網咧，即係清潔得唔好，又會唔會引發到呢啲病徵咧？非常之重要嘅呢樣嘢，因為我哋而家都夏天啦。咁啊，其實咧夏天開冷氣之前，成個冬天咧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咧，就俾一啲細菌甚至乎毛菌咧喺個冷氣嘅隔塵網，甚至乎嗰個噴出嚟嗰個通道裏邊咧就滋生嘅。當你夏天一開又冇清潔嘅時候咧，其實大量嘅細菌同毛菌咧就咁就噴咗出嚟，大家就咁就吸咗入去㗎啦。有好多有呼吸道疾病嘅病人咧，點解明明夏天應該係少啲發作㗎？我翻親屋企或者翻親去辦公室咧就氣管發作嘅，原來咧就因為個冷氣系統冇好好咁清潔同消毒嘅。哇！咁若果咁樣，你講話夏天，聽講話夏天蚊蟲都好多嘅喎，蚊蟲繁殖咁多，又會唔會影響我哋呼吸系統咧？其實都會㗎，因為咧天氣越熱，溫度越高咧，蚊蟲嘅繁殖咧就會越快嘅。咁啊，蚊蟲咧，因為我哋人嘅皮屑就係佢哋嘅主要食糧啦，咁所以喺睡房啊、床啊、枕頭咧就最多㗎啦。量有幾多咧？平均咧一個床單可以有成10萬至到1000萬嘅蚊蟲。係啊，夜晚瞓覺嘅時候8個鐘眯埋眼，以為自己瞓緊覺咧，係持續咁樣吸入緊啲蚊蟲入個肺度㗎。咁啊，如果你有氣管敏感嘅話咧，就會喺呢啲時間咧，仲反而仲多咗一啲嘅氣管發作。哇！又唔使冷氣，又多蚊蟲，咁啊死火㗎咯喎！所以咧夏天我哋千祈唔好輕視咧呼吸道嘅保健。包括自己家居入邊嘅清潔，例如要床單換得比較勤啲啦。咁啊，如果洗嘅時候可能用熱水啊，或者要太陽曬死啲蚊蟲啦。跟住家居入邊咧，盡量睡房入邊唔好有厚地氈、牛窗簾，寵物唔好上床。咁啊，清潔嘅時候咧，醫學上我哋建議都用濕布嚟抹清楚、抹乾淨個睡房環境嘅，因為濕黏咗一啲嘅塵喺個平面上面，肉眼睇可能唔係咁乾淨。但係佢飄喺個空氣度吸入去呼吸道嘅機會就細好多嘅。但係點解如果個夏天咁多問題咧？但我之前有聽過夏天嘅時候咧，哮喘患者咧係會少啲發病嘅喎。冇錯啦，啱㗎，係哮喘咧，數字上咧喺夏天嘅時間咧係會少啲發作㗎，因為冬天咧空氣比較凍啲啦，夏天係比較暖啲嘅。但係夏天喺香港嘅時候咧，有一啲嘅情況咧係特別差嘅，例如颱風前嗰幾日啦。空氣入邊嘅微粒污染同埋一啲氮化物啊、硫化物嘅量咧，忽然間高咗好多嘅。好多時間喺呢幾日咧，哮喘嘅病人就會發作啦。亦都同一時間一啲慢性嘅呼吸道疾病啊，或者其他嘅疾病，例如心臟病啦，我哋都唔建議呢啲病人咧會喺呢啲日子咧去留喺室內太長時間啊，做劇烈運動啊。甚至乎有病徵變化嘅出現嘅時候咧，盡量早啲去睇醫生。頭先你就話啦，清潔係好緊要噶嘛。咁如果我咧就每日都用好多清潔嘅，即係消毒嘅嘢咧去抹我嘅屋企啊，會唔會即係咁咪好咯？疫情期間咧，過去呢1年多咧，其實大家注意咗家居嘅清潔咗好多嘅。咁用好多嘅消毒劑啊、酒精啊去抹屋企啦。
咁啊，呢一啲物品咧，佢揮發咗之後咧，其實對於氣管敏感嘅病人咧有刺激嘅作用嘅。即係漂白水嗰啲。冇錯啦，呢年多來咧，我哋見到好多平時都控制得幾好嘅病人咧，哮喘喺呢段時間度發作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建議咧，如果做清潔，尤其是而家室內空氣嗰個消毒咧，已經係世衛同埋美國疾控中心咧，都已經話咗俾我哋聽咧，要預防室內嘅爆發嘅話咧，要注意好呢啲嘢。咁我哋用嘅消毒物品咧，就應該係一啲國際認可、吸入無害，唔會刺激到氣管嘅。哇！即係要用得唔好咧，你自然界嘅又影響，而家到化學性嘅影響你。都影響係啦。咁要咁啊！但係見到有啲人咧，一咳幾個月都唔好嘅，又做咩事咧？佢哋其實長期咳嗽咧，真係一個要我哋關注嘅一個病徵嚟嘅。咁啊，有好多頭先咁講啦嚇，本身係一個低度敏感嘅氣管敏感病人，咁啊一啲原因之後引發咗之後咧，就變成個譬如傷風感冒，我覺得好翻晒㗎啦。咁啊，但係點解我仲喺度咳緊嘅？係咪長期有感冒咧？係咪真係未好咧？其實真唔係未好嘅，只不過咧免疫系統咧俾佢引發咗之後咧，個細菌病毒都好翻啦，冇嘢攻擊咧，就攻擊自己個氣管，咁啊長期持續咧就有一個氣管敏感嘅發作嘅。係咪好似呢個？好似呢個咁樣啦。嗱，我哋平時咧氣管正常咧就係咁嘅。當你氣管敏感，裏邊內壁開始發炎嘅時候咧，慢慢腫脹同收縮啦。佢係發炎啊，裏邊發炎㗎啦，裏邊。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哮喘或者氣管敏感嘅一個狀況嚟嘅。越嚟越嚴重，你見越嚟越腫啊，越嚟越窄嘅。係。咁啊，呢啲時間咧，其實咧已經開始長期喺度咳嗽㗎啦。呢個醖釀幾耐㗎？通常1-2個禮拜之間咧，你已經變成呢一個咁嘅狀態。跟住第3階開始你再唔理佢咧，可能已經越嚟越腫脹啦，開始氣喘啊、喘鳴啊，晚間嘅時候可能一瞓着就係咁咳，係咁咳㗎啦。咁喺呢度咧已經係一啲緊急嘅狀況，可能已經唞唔到氣㗎啦。瓜㗎啦！嗱，呢啲咧都有可能有生命危險啊、嚴重發作嘅狀態嚟㗎啦。哎呀！嗱，咁啊，所以咧，譬如我哋嘅持續長期咳嗽，因為氣管敏感嘅話咧，喺呢一個狀態咧，咁我哋應該盡早咧求醫，搞清楚咧究竟係咪有呢個事。好啦，咁我哋點樣醫治敏感性嘅咳嗽嘅咧？其實敏感性嘅氣管嘅疾病咧，好多10年前咧，我哋已經轉咗由口服藥物變成吸入式嘅藥物㗎啦。咁啊，吸入式嘅藥物嘅好處咧，就係唔會需要吞咗粒藥丸，身體其他地方唔會吸收啦。咁啊，亦都藥力直達嗰個氣管嘅位置嘅。咁啊，同一時間咧，可以有唔同嘅藥物咧，令至到氣管嘅發炎同氣管嘅收縮咧，可以醫治得到嘅。咁你話唔同嘅藥物啊嘛？例如咧有啲咩咧？嗱，吸入式嘅藥物咧，我哋以往咧就可能大家都見過啦，知下係咪即係好似呢啲啲噴霧式嘅藥物啦。嗱，咁咧我哋嗰個吸入式藥物咧，最重要咧，就要學識點吸入嘅。有好多病人咧就要唔出嘅，係啦，要調轉吸。我調轉嘅。嗱呢個有學習啦。嗱，我知一次啊。係啊，咁樣。我應該點樣咧？個程序係？好啦，每一次咧，我哋去吸入嘅時候咧，每一撳同一時間咧，你要做到吸入嗰個動作，令啲藥物咧進入到氣管嘅。對好多病人嚟講啦，可能都有少少複雜，唔係咁容易掌握嘅。甚至乎我見有好多年青都好，用咗10年都好啦。我哋去重溫佢嗰個吸入嘅動作咧，原來都唔啱嘅。咁變相咧冇吸到，冇錯啦。成日都可能睇醫生嘅時候，發現醫生我都跟足你嘅指引同埋藥物用落，點解我個病情冇好轉嘅？咁我哋 check 清楚，原來嗰個吸入動作做得唔好咧，真係冇藥入嘅。嗱，而家知一下點吸啊？嗱，好呢個口啦。好嗱，我可能示範俾大家睇啦。當你用之前咧，呼晒啲氣，呼晒出嚟，做好準備啦，擺落個嘴入邊咧。當你啱啱開始吸嘅時候就擠，跟住持續繼續吸入去。持續係要，繼續就入晒最入嘅位置咁啊。跟住喺呢一刻咧就開始忍氣忍10秒嘅，跟住先至。呢藥物已經係叫有效呢，仲有啲新嘅做法。冇錯啦，因為呢個動作嘅需求個技巧比較高啲啊，咁啊，所以過去好多10年前已經發現咧，部分嘅病人唔係咁適合用，所以咧我哋由噴霧劑咧慢慢變成咧多咗一個選擇叫做乾粉劑嘅一啲吸入器啦，咁啊冇需要嗰個配合動作嘅。藥物準備好之後咧，你只有足夠嘅吸入嘅風速咧，就可以將嗰啲藥物吸咗落去。到夏天咧，有啲咩嘅 tips 可以教下我哋點樣預防咧呼吸道嘅疾病咧？其實夏天嘅時候咧，大家千祈唔好輕視呼吸道嘅疾病嘅出現嘅。咁啊，除咗勤洗手啦，注意呼吸道嘅衛生啦，有病嘅時候咧，唔好返工返學之外咧，亦都要注意呼吸道嘅病徵會唔會出現，早啲去求醫嘅。室內空氣嘅潔淨咧，而家已經係我哋一啲主要嘅課題㗎。例如一啲室內嘅消毒嘅物品咧，其實大家都可以注意下點用嘅。今日非常多謝郭醫生啦！如果大家有任何疑問，記得請教專業人士。